中的笑，輕輕將今晚能提示。咩事啊？聽你唔好再玩啊！我等緊葉大消息噶，俾佢知道連你都唔掂噶，我唔想激嬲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做咩啊？你係咪要揾阿姚生？唔係啊。係，你唔使呃我睇得出嚟。阿超啊，我求你俾我過去啦！點解早唔同我講清楚？阿達，阿達，快開槍！快開槍啊！快總之我唔想拖累你，你亦無謂你啊，大佬。我係中意揦屎上身嘅，幾大鑊嘅嘢我同你玩，兩個咩好過一個咩啊？